你而家即係恃住自己嘅右手大力蝦我啫，要留喺度住係嘛？即管嚟啊！喂，香港地啲門牌都好過癮㗎啊！呢個仲係音樂世家嚟添嘛？姐，你屋企嚟啊？原來崔小平係你貴親啊？我家姐。啊，崔蕭呢一家我都浸淫過幾年。咁你就要同我家姐捆捆啦。好啊，平姐。叔叔係你啊，入嚟啊！我朋友啊，行會。真係國義。打攪晒啦。同我阿平唔使拍戲嘅。哦，閣下就係曉吹簫嗰位啦，係嘛？知道你仲問？阿平姐攞一攞嘢有嘢斟。啊！我劉晶。哇！你急成咁啊！我讓你先啦。阿平姐細佬我都係啱啱識嘅啫。平姐我都係啱啱識嘅，係朋友介紹嘅啫。嗯，你識做啦。瀟灑哥介紹得嚟，我一定會好招呼嘅。我啲人呢？走咗啦。講咁多嘢做咩啊？呢間你嘅房隨便得噶啦。哦，唔該晒。咁多衛生紙嘅？呢排肚屙啊，平姐。你專係講嘢嚟潤我嘅，擺喺嗰度大家都就手啊嘛。喂，瀟灑。喂，大包佢。咁快走啊？得嚟哥。肥狗。係。乜你中意吹簫嘅咩？係啊，冇錯。咁咪嚟啦。家陣吹。唔係等幾時喎？都好，我吹先。吓？你吹？冇所謂嘅，其實大家只在研究下邊個吹先都一樣嘅啫。你識吹啊？咁我又想見識下。你吹啊！好。吓？聽得下嘛？我喺上面攞過冠軍，有廣州簫王之稱。嚟到你。我唔識呢挺噶。你崔小平唔識吹簫，咁你叫我吹？老老實實啦，唔該你仲有快啲扯啊，唔好阻住我做生意啊！我諗你誤會咗啦，係你細佬俾我嚟呢度住嘅，佢冇話你知咩？吓，你要喺度住啊？喂，老公啊！咩事，老婆？